係嗱，今日睇一間咧粉絲放盤，但係呢個咧雖然二手樓，但真係值得一睇。點解咧？因為而家成日話買樓都要買新規戶型，新規戶型係咪？呢個樓盤正正就係廣州新規戶型嘅鼻祖，冇錯，佢就係廣鋼新城嘅咧中海學士里啦。嗱，成個小區見到啦，小而精緻，但係咧配置齊全喎，連好多小區冇嘅泳池佢都有。嗱，睇下間屋點樣啦。嗱，下面咧就等實啦，咁當然又睇下間屋裏邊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當然咧當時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4房設計。嗱，入戶呢度咧，首先有個 U 字型廚房，洗煮都咁爽。嗱，呢啲其實都係交標嚟嘅，洗碗機都有啦。冰箱位咧預留咗喺度啦。咁其實一個大嘅雙門冰箱咧都放得落嘅。好啦，我哋出翻嚟廳呢度啦。咁其實當時咧呢個戶型咧有個優勢就係佢會有東南朝向啦，而且整個開間咧小4房夠晒闊。咁加上咧嗱特色就係呢度啦，喺陽台呢個位置咧嗱呢個咧變咗一個可以話係3+1嘅另外嗰個一就係做房做一個多功能房都完全冇問題。咁當然你想空間再大啲，打通咗佢做你自己空間亦都可以嘅。嗱，咁出翻嚟啦，我哋成個廳嘅呢一整面咧，其實可以做翻一個我哋嘅餐廳位啦。其實你見到呢啲櫃咧，全部亦都係交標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個人建議買咗嘅話，呢兩盞燈咧就要搞佢啦，因為實在太矮啦。咁好啦，呢邊咧就會另外3間房加2個洗手間，咁啊公衞啦。咁呢度咧兩邊咧就會係另外一個父母房啦，同埋 BB 房啦。而我哋嘅主人套位咧就喺呢一邊啦。咁咧4房大套間，咁89方嚟講咧係真係好實用嘅。而且同樣啦，嗱加埋陽台3個開間都係東南朝向。而且呢一間屋咧嗱呢個中間位放米8塊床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床都仲喺度。而呢個一整面牆嘅收納衣櫃咧，都係當時嘅交標，因為當時買學士里咧有個好重要嘅賣點就係強收納。如果啱就快啲嚟睇下啦。